要嚟到天人合作、心靈巡遊、美麗巡遊，可以選擇到鄰近嘅港鐵站會展站嘅 A3 出口，就會係最近嘅。向新鴻基中心方向經過一系列嘅天橋，途中會經過灣仔游泳池，再一路向前行。當你見到餐廳嘅時候，你就可以轉向左邊。當你經過晒右邊一系列嘅餐廳，你發現前面仲有一條天橋，正就係行向新鴻基中心嘅方向啦。行到呢度大概就仲有3分鐘左右就到我哋公司啦。我哋過咗呢個橋之後轉右手邊，咁有 Super Sandwich 啦，跟住見到匯豐之後呢，呢一個轉角位我哋就轉咗啦。左手邊呢，我哋就會見到會有 Seven 啦，繼續一路直行。前面呢亦都係灣仔運動場嘅，咁你就見到前面右手邊就有條天橋，一路過埋呢個天橋啦。咁我哋喺呢個天橋中間嘅位置呢，落去扶手電梯。右手邊你會見到佳寧拿嘅潮州餐廳，左手邊呢就見到 Volvo 嘅車行呢，跟住轉左邊第2棟大廈入口呢，跟住之後就係我哋嘅海聯 Connect， 跟住入到我哋嘅大堂之後撳10樓，就嚟到我哋新嘅美麗巡遊啦。